可唔可以教我咧？都話咗我未必教啦，不過即管講嚟聽下，你想學啲乜嘢？我想全部都學晒。吓？全部學晒好貴噶。今天的單詞是學，它可以用作名詞，指學校。唉，記得做功課啊！聽朝仲要翻學噶。頂你個肺！唔好頂，唔好頂。咁夜放學嘅？嗰班學生留住我做課外活動啫嘛。呢啲學生驚慌過度，退晒學啦。校長，呢件事其實我明白㗎啦。也可以用作動詞，指學習。今日俾我做一次老整啊！你得咩？學多幾年嘢先啦。邵春怡，嫌三嫌四到底想點？你要我學功夫嘅啫喎。我而家警告你，你以後好好地重新學我點樣做人啊！還可以指效仿、模仿。混帳，我中年第一盲啊！盲就唔好學人爬咁高啦，撲死你啊伯！做咩嚟？喂！學大人話齋，捉住手就當強姦，我而家咪強姦緊大人咯。老友玩得過癮都唔使話喺度住噶，有錢咪第日嚟玩過咯。我冇錢噶喎。吓？冇錢有人叫雞，答佢。